大家好，今日介紹呢部大行 K38外銷版。咁外銷版同普通版有咩分別咧？首先第一個睇個箱，個箱係靚好多，同埋佢西歐美國嘅，個包裝會靚好多。同埋最主要嘅分別就係呢個車架呢個位，車頭呢度多咗個馬，嗰個馬位生個窿嘅，生個窿就可以裝之前已經講過啦，裝嗰個豬鼻，即係小部嘅豬鼻，咁可以插嗰個小布袋嘅，咁非常之方便。仲有呢個呢個 logo 都改咗喺上邊，係㗎。咁佢仲有嘅分別就係嗰個剎車，咁都有貨會用呢個 Tekko 嘅台灣嘅，效果非常之好嘅。咁呢個客咧未攞車已經嗌我講埋件啦。咁樣嗱，首先第一個就係 Ladier 嘅防水強化陶瓷 BB， 防水強化陶瓷 BB 非常之順嘅，之前都講過啦。仲有就係呢個 Ladier 嘅泥板，咁非常之靚仔，裝完之後即刻升呢咗部車啊！仲有呢個紅色嘅座管女嘅 XL 座位咁有避震嘅膠嘅，好舒服嘅，同埋有散熱嘅，所以啲幫襯都係用佢。咁而家咧睇個拎效果，原裝拎大行嘅9速件，咁用咗飛輪係1128T啊，同埋前邊係中空餅啊，咁就係用55嘅次片。次片咁非常之快嘅呢部車，所以睇個原裝拎效果變速，而家係9速嘅11T上波，咁原裝都 OK 嘅。呢個係一波嘅28T落，原裝拎都唔係太差，揸人又係 OK 嘅睇個拎效果。成架車重量只有約9.8kg啊，同埋最低細啦16寸，擺喺私家車喺屋企係非常之方便。而家好興台盤嘅車。呢邊睇會清楚啲呢個 Ladier 嘅防水強化陶瓷 BB Tekko 嘅人掣啦，Tekko嘅剎車顯剎咁剎車非常之好嘅。好，啲車就唔多講啦，之前都講過啦。好，今日嘅分享就到呢度，喜歡嘅朋友請點讚，拜拜。